Hello，大家好，華佬又嚟咧 GQX 啊，新番連載去到第5集啦。今次又嚟咧同大家講下新一集咧有啲咩彩蛋啊或者致敬位，同埋咧機體設定上咧引起我注意嘅地方啊。開始之前咧可以俾翻個 like 啊、subscribe、share 啦，有任何 comment 都可以歡迎下面留言嘅。好，我哋開始第5集 GQX。今次咧呢個劇情推進咧就唔算太多，起碼咧就冇講太多關於馬沙方面咧同埋紅高達嗰邊嘅謎團啦。咁不過咧相對地其實咧資訊量都有翻咁上下嘅。頭半集啊就大派福利啊，咁啊由阿 Macho 喺度曬日光浴啦，然之後咧又唔知做乜，3條友喺隻紅高達上面唞涼。其實咧就係阿 Shuji 就好似發緊燒嘅，咁佢就攤喺部機上面咧就取冷，其他嗰兩個爭仔，咁就形成咗個好有趣嘅畫面。好多人咧呢度咧都唔知點解會聯想到啊係呢個 Evangelion 3人組，即係明日香、綾波麗同埋真子。咁但係3個咧，我覺得性格上唔太過相似嘅，可能可以話係三角關係嘅。咁但係如果你要計妒忌嗰方嘅話，即係明日香，咁係咪真係變咗 Macho 啊？咁冇口真係燒字啊？咁呢人咪變咗真子？唔知啊。但係有人話呢個三角組合咧，其實都係Kara工作室啊 Evangelion 上面嘅拿手好戲。然後咧開頭畫面就講呢個垃圾回收量個價格大增啊，搞到大排長龍。原來咧黑色3連星3人組啊 Marshall 咧就離咗隊做咗呢個市長，威威發達升官發財，好似撈得順風順水咁樣咧，剩翻嗰2位黑色2連星咧就比較老道啲，要去做垃圾回收。同時原來咧佢哋都有玩呢個地下格鬥嘅，咁但係咧就唔想撈啦，打埋呢場就想 lock out 啦，做其他嘢。咁啊當中咧都有提過咧，就話原來咧馬貝克咧即係當年啊原著0079揸住嗰個強人嗰個人咧就踢走佢哋啊，即係等佢哋喺自護軍入面嗰個待遇唔係咁好啊。又話佢哋嘅功勞就俾紅高達搶走晒啦，即係其實佢哋都呢個咧平行時空嘅寫照其實都講得幾好嘅，即係當年咧佢哋就被派出去打高達，而家咧就俾高達搶風頭，即係3連星黑色3連星嘅命運咧都同高達離唔開關係，陰公。好啦，劇情推進咧推下推到咧就Egusa Bear 咧就走去揾自告奮勇啊，要去揾翻高達啦，巧遇咧女主角2人組啊，咁啊見到咧女主角竟然咧就有一波加美油嘅操作，即係咧又係唔憤氣啲士官咧對啲平民百姓唔客氣咧，忍唔住抵唔住頸咧踢翻一腳，哇！呢個真係加美油 move 嚟嘅呢下。即係之後好多劇情就係，你唔好搞咁多嘢，咪唔會咁多嘢發生咯。即係佢踢完又俾人追趕，跟住又上唔到架 GQX， 又去唔到格鬥，去唔到格鬥就變咗阿 Nian 黑長直咧就上去架 GQX 嗰度代替阿 Macho 去開片嘅。中間咧有個位咧我都幾在意嘅 Charlie Bulu 咧就話佢點解個操作好似渣咗啊？佢唔係已經熟習咗 GQX 咁樣？跟住佢就話以後可能見到佢咧，佢嗰個 Omega 嗰個精神裝置冇開啊，跟住佢就話決心不足。我就係想知其實係唔係嗰個 Omega Drive 嗰個開啟咧，其實係關乎嗰個新人類嘅能力啊，定係做嗰樣嘢有冇決心？即係之前係咪就係話 Macho 夠決心去打 battle， 所以佢就可以開到嗰個 Omega Drive？ 跟住而家阿 Nian 黑長直又係突然間俾人打到咧，要粉死一搏，跟住之後又可以開到。喂，呢個講法係巨人嚟嘅喎。你記唔記得
你記唔記得阿 Eren 咧？佢有一次咧，有一段時間變唔到巨人咧，原來就係話佢決心不足啊嘛，冇嗰個覺悟去變巨人，所以咬極之咬到手斷都未變到巨人嘛。呢度係咪又係講又係啲巨人梗嚟嘅？跟住仲有喎，即係巨人梗仲未完喎。然之後咧，阿石川由依個配音啊，即係阿 Nyan 咧，佢就喺度叫做入咗魔啊，好似〜黑化咗啊！揸住隻開咗 Omega Drive 嘅 GQX 咧，完全感受到呢個世界啦，好似由佢可以話事主張操控咁樣啦。跟住大開殺戒之下咧，拋下咗一句喺宇宙真係自由自由，但哇！即係你須知阿石川由依喺巨人配配 Mikasa 㗎嘛 ，Mikasa 講自由，你話諷唔諷刺啊？阿 Eren 就係死於自由之下噶嘛，呢啲梗我唔知係刻意定係點啦，不過睇落去真係即刻真係笑咗出嚟。好啦，打完啦，然之後鏡頭一轉咧，就GQ 就翻去啦，咁Marshall 就好失落咁樣咧，就喺嗰個地下管道撞翻 GQ 嘅時候，GQ 呢個時候咧，呢個位好好奇喎，佢就係揸住翻阿紅高達嗰把光劍啊，喂，咁佢連把斧頭又俾人掉走埋啦。然之後個盾牌又俾人篤穿咗啦，喂，兩隻嘢都好似冇晒兵器咯，而家即係一人得翻一把光劍啫喎，流星錘都冇埋咯，係咯，流星錘都冇埋啦。呢個時候係咪要去做配給呢？即係下一站係咪就會同呢個 Sharia Blue 撞翻呢？去翻綠色基地嗰度做翻啲武裝配給？如果唔係真係勁寒酸，冇乜武器咁啊，打拳腳交啊！好啦，去到最後咧，臨完場之前咧，哇嚟了 Sharia Blue 講咗句通知邊個攞翻架 Kikero 出嚟。Kikero 呢個又係有些少彩蛋嘅喎，咁啊俾我慢慢講先啦。首先咧，原著0079入面咧 Kikero 咧就係一隻MAN-01嘅機體嘅編號，佢就係參照用呢個精神感應系統啦，即係咧自護號嗰隻手就裝落去咧勇士格魯古古上面而設計出嚟嘅機體嚟嘅。當然實質上咧就冇出現過啦，只有咧喺 G-Gen 上面咧好似喺 G-Gen 上面嘅作品有登場嘅。實質上咧係冇整呢隻機體出嚟嘅。咁但係咧如果有睇過電影版咧，知道咧喺呢個所羅門嗰個戰役上面咧。Sharia Blue 係有揸呢部機出動嘅喎，佢嗰個名咧就喺嗰本設定集上面咧就係寫 Kikero，咁但係原本咧呢隻嘢咧喺原著0079上面咧係布羅布洛啊嘛，中文譯咗，咁嗰個編號咧就係 MAN-03啊嘛。咁佢而家咧就攞咗 MAN-01嗰個名咧就安咗落去 MAN-03，咁即係原本嗰架人形嘅自護 crossover 勇士嗰部機咧就冇咗，取而代之咧就係呢部 MAN-03嘅 Kikero。呢個咧少少彩蛋咧就係我估製作組最簡單直接做法咧就係改咗設定啦，即係將個編號都改埋啦。佢就直頭改咗呢個 Kikero。呢度咧就好奇啦，下一集出嚟嗰陣時咧，到底係自護勇士出嚟啊，定係十字形出嚟咧？呢個咧就真係十分之有趣啦。咁而攞咗呢部機出嚟，係咪就係 Sharia Blue 自己揸咧？定係佢有其他用途咧？咁如果自己揸，係咪就會同主角團隊會面咧？然後就飛去預告就係 Heshiria 刺殺，咁係即係嗰個薩比加紫色老太婆到佢出場咯，咁佢又攞翻之前嗰個伏線啊，即係薩比加內鬥啊，咁佢就將之前埋下咗呢個故事線咧，可能下集就搬出嚟講啦。哇，咁佢真係其實唔係即係嗰個 battle。唔係佢成個主線覆蓋晒喎，佢係有其他大事推進嘅，似乎就越嚟越精彩啦。嗱，咁佢so far啦，而家1、2、3啦，4、5咧都好多新鮮又爆嘅劇情，即係感覺上咧就唔悶，但係咧唔知大家見到大魔變咗3隻腳咧，大家又頂唔頂到啦？我還 OK 嘅，我覺得幾盞鬼。
而家佢大魔變咗3隻腳先可以出呢個 Jados Sulimu Attack， 都幾有趣啊！我覺得都幾新鮮啊呢件事。而且咧呢個 GQX 嘅大魔咧，相信啊喺咁多部機體之下咧，包括相對啊渣古啊、格魯古古啊、高達啦，我覺得大魔嗰個整體形象外形上嘅改動咧，應該係最細嘅，即係除咗佢加多咗一樣嘢之外啦，加多咗條腿，唔知大家又接唔接受到呢？好啦，成個第5集咧非常之精彩啊，打鬥咧今次都好滿意啊！見到黑化咗嘅 Nia 打得好暢快啦，而且佢今次嘅分鏡同定格咧都做得相對流暢。我覺得成個打鬥咧，尤其是 Marble 嘅新操作啦，都係煥然一新嘅。期待第6集。好，第5集分享嚟到呢度啦，就記得咧俾翻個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啦。有任何疑問，歡迎喺下面 comment 嘅。有咩想討論咧，都不妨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我哋喺下條片啊第6集再見啦，係咁先，拜拜。